今年主打一個一馬當先啦。撈乜都掂，一馬當先。好啦，各位觀眾，大家好啊！嗱，今日咧時間嚟到3點25分啊，21度。好啦，呢個位置咧又係好熟悉又好陌生啊！呢度係邊度咧？對面咧係天河購書中心啊！今日咧嚟咗天河啊！咁呢個咧就係天河嘅廣百。嗱，今日咧帶大家咧翻嚟廣州嘅市中心嚇，喺天河路呢邊行一行。我哋老城區睇得多啦，咁啊而家咧又睇一睇廣州咧最發達也好啊，消費最集中也好咁屬於係我哋廣州市市中心位置，咁最出名嘅商圈啊，天河路呢邊商圈。咁我哋今日咧打算過嚟行一行睇睇，帶大家咧睇下。咁臨近春節啦嘛，呢啲大商場啊，或者講呢啲重要商圈咧會唔會有啲咩動靜咧？同埋你亦都係睇睇下，觀察一下我哋廣州市市中心今日咧發生咩事面貌如何？好啦，咁睇之前咧又要呼籲下大家嚇，如果中意我頻道咧，記得要點個訂閱先。如果唔係咧，你就會錯過咗每日我哋出嚟睇廣州一啲精彩嘅片段啦。千祈唔好錯過，我哋每日都會更新嘅。好啦，咁我而家所處呢個位置咧係天河城啊。咁如果對於廣州咧仲有一啲記憶嘅話咧我哋講緊可能係喺20幾年前啦。咁呢邊咧天河城應該係屬於咧喺天河區第一個起身嘅一個寫字樓加呢個商場嘅綜合體旁邊呢度咧係酒店，一共有2棟嘅。我以前咧睇翻啲相就話天河城啱開嘅時候同而家咧其實唔係好大轉變啫基本上係一樣嘅。咁今年咧佢哋已經開始搞緊呢一個馬年新年嘅一啲新年嘅裝飾啦咁門口呢度廣場咧有嚿叫夫婦喎，呢個唔知係咩卡通形象嚟嘅可能係啲後生仔先明嘅。然後咧講緊對面嗱有一個好大好似集裝箱咁嘅嘢咧，做咩咧？其實應該咧喺度挖緊地鐵嘅咁中間呢條咧就係廣州曾經咧支持住天河區我哋叫做交通命脈嘅一條交通線路叫 BRT 快速公交線路。但係咧聽講BRT 咧好快會成為廣州嘅歷史因為咧確實佢而家咧佢使用效率好低，而且咧佢佔據住主幹道幾條嘅行車線其實咧而家咁睇不但冇加速到我哋嘅交通發展反而阻礙咗旁邊咧日益增多嘅一啲汽車啦，或者係其他嘅一啲譬如話電雞等等呢啲交通參與者嘅通行效率。所以咧聽講呢個 BRT 咧可能會喺最近具體幾時唔知道，佢會取消。呢度咧仲好巴閉見到咧咁多國嘅國旗喺度飄緊亦即係意味住咧天河城上面咧有呢幾個國家嘅領事館或者係辦事處啦。好了不起因為咧喺成個天河商圈裏邊嚟講咧，比佢高級、比佢要靚嘅寫字樓咧，真係多求其講都有幾棟咧威水過佢。
但係咧，唯獨就係佢咧，確實係佔據住一個咁有利嘅地位啊！呢啲領事館啊、辦事處啊，趕都趕唔走嘅嚇，搶都搶唔走，應該講。所以呢個位置啊，大家返廣州咧，去邊度行下都好啊，咁啊一定要抽個時間咧過嚟呢條天河路呢邊商圈睇一睇嚇。除咗天河城之外咧，仲有其實好多其他嘅好精彩嘅商場喺隔離啊！我可以講廣州咧最有代表性、最有針對性嘅一啲商場啊，一啲商圈啊，都喺晒呢度噶啦。等陣咧，我哋要行過去對面啦，對面嗰個叫天環廣場。嗱，過咗嚟呢邊先嚇。嗱，以前呢度咧，應該講緊喺都係2000年上上下下啦。呢個位置咧，以前叫咩名咧？以前叫做宏城廣場。咁呢個廣場咧，點解叫宏城廣場？有個宏城超市啊。不過而家宏城超市咧，其實已經喺廣州咧就消失咗㗎啦。一開始嘅話咧，呢度確實咧就我見證住㗎，從一笪爛地咧變成咗廣州而家咧數一數二旺嘅一個商場。人流咧聚集非常之大啊！起初呢度咧從一笪爛地到啱啱起好，然之後咧起好之後，其實人流都唔係好旺嘅啫。跟住到而家咧，成為廣州咧可以講係最旺嘅商場。咁成個過程咧，真係睇住佢逐步發展。同時咧，佢會見到有好多啲國際大品牌㗎。咁今日咧，我哋就商場啦，可能就行得比較少啊，我哋唔會行入去，但係我哋會喺外邊咧睇一睇。呢個商場做得好咧，其實我覺得係原因好大，係因為佢升級迭代得好快，而且咧好合適年輕人嘅口味。加上咧，佢每年一到啲節日咧，都會做一啲好吸引眼球嘅一啲裝飾。包括你而家睇到前面呢一個國際品牌啦。咁佢哋好中意咧租呢啲位置俾呢啲品牌咧，即係聚聚人氣啦，做路演啦。最大嘅一個因素我覺得咧就係因為有間Apple Retail Store 啊，即係話蘋果嘅直營店咧喺呢度幫佢賺足咗人氣啊！呢個係我哋廣州第一間。之後咧，今年佢哋個新年嘅裝飾都出咗嚟啦，就隻飛馬。啱好咧，今年就過咗冇幾耐啊，就一兩日前啦。呢一個蘋果嘅直營店咧就開業10週年啦。咁呢個飛馬咧，相比起佢聖誕節嘅嗰個裝飾嗰個水晶球咧，我覺得就遜色啲啦，冇咁靚喎，所以咧就冇咁多人喺度打卡啊，冇咁多人喺度影相。但係咧，佢個氣氛咧都仲係在線嘅。過去睇下佢嗰啲紅色嘅風車型嘅一啲有啲年味嘅裝飾先。
嗱，而家工作日3點半啊，其實都咁多人啊，所以你話呢度啊誇唔誇張啊？今年呢過年嘅裝飾，佢哋整嘅呢啲好似係咩咧？桃花，似係桃花啊！鴻運當頭。係啊，就係想要啲餸，頭先影到嘅。啲人喺度打卡啊，啲阿姨喺度打卡呢一個鴻運當頭。利用視覺差咁就叫做帶住個鴻運當頭咯，係嘛？係咁意思吧？今年主打一個一馬當先啦。撈乜都掂，一馬當先。呢隻飛馬就係一隻普通嘅裝飾品咯。咁啊，其實好罕見你見到咧，蘋果啊 Apple 咧，其實佢都會做咗一啲馬年嘅一個logo 上面同個馬咧進行一個結合啦，再加啲好似長雲咁樣嘅一啲裝飾啊，其實好少見嘅，因為咧 Apple 咧我都係曾經員工嘅一員啊，咁所以咧我都經歷咗好多年啊，加上其實我以前亦都係喺呢個直營店度工作過啊，所以咧咁多年嚟，其實佢哋都冇做任何嘅裝飾啊，或者係一啲特別嘅一啲改變啊，就頂多咧將個蘋果 logo 油紅嘅啫。咁啊，今年唔同喎，今年咧好有誠意喎。嗱，呢啲咧其實喺國外應該係睇唔到嘅，甚至乎就算喺香港，我相信應該咧都唔一定有啊。我唔知啊，因為我冇去過香港、澳門嘅直營店。但係咧，今年咧呢個可以講係 Apple 嘅首例啦。同馬年嘅農曆年咧進行一啲結合。然之後咧，見到呢個商場咧樓頂啊，依個位置，之前我都上去睇過。咁啊有好多桃花嘅，應該係假㗎嚇，桃花裝飾啦。咁樣睇咧，今年嘅呢一啲裝飾咧，應該係未完全鋪開啊。咁啊，你話佢幾時會正式鋪開晒咧？好難講啊。按照我嘅往年嘅經驗咧，可能會係喺過節之前大概2個星期啦。咁就可能咧就會見到有好明顯嘅裝飾出現。而家都暫時未啊，包括咧對面嘅花街都仲未開始佈置啊。嗱，大家大概俾一個範圍啊，同大家講一講。嗱，因為咧，如果佢仲未開始佈置咧，咁我哋就唔過去啦。咁啊，離遠睇下啦。不過都開始咯喎，睇到有少少，唔知係咪喺度做緊圍欄啊？我哋隔住馬路過去睇睇啦。據說咧，呢個商場咧，佢嘅設計咧係2條魚啊，從高空俯瞰落嚟嘅話，2條魚咁樣嘅一個互相追逐咁樣嘅一個形態。
跟住中間咧係水啊，咁即係啱先滑空嗰個鏤空嘅商場啊，嗰個位置係水嚟嘅啊，據說有啲風水嘅味道喺度啊，有啲設計嘅。好啦，而家帶大家睇睇，接落嚟咧對面啊呢個位置咧就會係今年嘅天河花市嘅位置。咁啊，見到有啲棚咧喺度搭緊嚇，嗱見到嘛？呢啲咁樣嘅金屬基座搭緊㗎，夾好之後咧，應該咧呢度會有個大嘅門頭。跟住裏邊咧，亦都會有啲圍欄咧圍緊喺度，唔知係喺度整攤位啊定係咩啊？睇唔清楚啊，因為咧隔得有啲遠。咁咧今年就應該咧唔會再有咩阻撓啦，因為上年咧天河花市啊搬咗去咧，山卡拉咁遠啊。咁啊點解咧要為咗呢一個全運會開路啊？跟住咧，其實上年咧我行咗嗰個花市嘅，但係我覺得好冇癮啊，因為咧又規劃差啦，跟住咧人又多啦，跟住行起身咧亦都冇咩年味啊。然之後市民都怨氣幾大嘅，因為結果就係咧為呢一個全運會開咗路之後咧，最後咧，廣州咧。呢個全運會咧就冇咩得益啊！我哋成日都話最後以為佢有啲咩大招放出嚟對廣州有咩積極影響，點知真係講難聽啲放咗個屁，勞民傷財到現時為止我都冇見出嚟。呢個15運咧對廣州有咩顯著嘅幫助同成效？好啦，再行過嚟呢邊咧，就係再隔離呢一個商場就係亞洲聞名嘅一個超大型商場正佳。又要喺度等紅綠燈先啊！嗱，咁正佳咧就呢個商場稍微咧接地氣啲啲嘢冇咁貴，同埋咧佢嘅老細咧就好聰明咁好識得切入年輕人嘅喜愛，所以咧佢哋做出嚟嘅效果就係咧。比較能吸引得到一啲年輕嘅消費力啦，比較潮嘅一個商場啦。嗱，我哋睇睇先。嗱，今年搞咩啊？嶺南大廟會、大同千燈會。哇，係咪眼都花埋啊？冇錯啦，佢哋嘅節目咧真係非常非常之豐富啊！所以我話佢哋嘅老細策劃可以開竅咁啊！以前咧佢哋就呢個商場咧比較高竇啲，跟住而家咧就做咗好多一啲比較適合年輕人口味嘅一啲改變。呢個牌樓都好靚啊，係咪？所以我哋見到咧行嘅話咧，都係啲後生仔多呢個商場消費亦都唔貴。然之後佢哋招商翻嚟嘅一啲品牌或者係所做嘅一啲活動各方面咧，都係好有針對性嘅，都係啲年輕群體為主。
嗱，可以睇到啦，呢個咧好犀利啊！名創優品又喺度咧攞咗個好大嘅店面，哇！係攞咗有應該有兩層吧，三層吧，兩三層啦，去做呢一個叫做佢哋嘅品牌叫做旗艦店啊，專門賣玩具㗎，就唔係賣嗰啲咩日用品啊、家用品嗰啲，應該有，但係咧唔會係重點係賣玩具啊。30號盛大開業，哇！好巴閉啊！呢間咧仲大過北京路嗰間。咁啊嗱，入門口啊，入去買嘢咧，或者唔買嘢咧，都係要排隊㗎，幾犀利！佢哋真係好犀利啊！可以講係國產品牌嘅一個崛起奇蹟啊！由嗰啲2蚊店啊，小百貨，從做山寨開始咁樣啊，模仿別人，到而家變成咗全球最大日雜貨啊，第一名啊！真係好啦，呢度咧應該就係搭緊佢哋接落嚟啊！正佳廣場喺春節期間咧要做嗰個活動嘅一個會場啊！我哋可以睇下咁大個廣場。咁啊，接落嚟咧就要睇呢一個廣州啊，或者講中國咧叫做建造業奇蹟嘅誕生啦，就係咧呢啲咁樣嘅搭建咧，講緊可能係喺一個星期或者係1-2晚之間咧，佢就會做好噶啦。每次咧都會令你大吃一驚，點解可以咁快就可以起好嘅咧？嗱，我哋喺我哋嘅呢一個視頻裏邊記住佢而家嘅模樣啊！咁啊，好快我哋就會喺呢一個社交平台上面見到佢哋話哇搭好啦，然之後咧就會好多人過嚟打卡。呢度有個超級大嘅精靈球啊！因為呢度有個我哋細個叫寵物小精靈啊，即係任天堂嘅一個 IP 啊，有個道館喺度啊。個道館係做咩？玩卡牌遊戲嘅。好啦，跟住咧行到嚟呢個路口之後咧，再往前行咧，仲有商場啊，叫萬寧匯啊。但係咧，我哋話天河路咧叫商場3大金剛咁計咧，咁其實係冇萬寧匯嘅。咁我哋啱先已經睇晒啦，正佳、天環、天河城啊，萬寧匯咧稍顯生意做得咧有少少唔係太點講咧啊，一個詞語叫不溫不火啦嚇。我哋一陣間過去睇下啦，又要等個紅燈先。哇！嗱，睇下啦，呢一個路口咧過馬路好誇張噶，千軍萬馬咁啊！
多少美金啊？是啊。呢個係咩啊？旺旺喎，哇！呢個快閃店啊，快閃店竟然有咁多人啊！不過咧，其實大家都中意意頭嘢啊，旺旺啊，咁啊過年啊必不可少噶啦。佢哋今年啊整隻咁樣嘅吹氣公仔啊，就冇噶啦，唔係啩？啊，我覺得仲唔夠嗰隻旺旺好睇喎！你睇呢隻旺旺幾可愛。嗱，咁天河路上咧幾個大商場咧，基本上咧都行晒啦，剩翻一個仲未行，就係馬路對面嘅太古匯啊。一般咧我就好少行嗰度，因為咧太貴啦。但係咧，既然今日嚟到啦，咁咧我哋肯定會過去對面啊睇一睇，睇下佢哋有冇啲咩新嘅針對翻過年嘅一啲裝飾嚇。萬寧匯確實咧就冇乜太大嘅亮點啊！佢哋每一年咧做呢啲都係點講咧？特立獨行啊！而且係啲我哋都睇唔明嘅嘢。而且呢個商場咧，講真，大家都係路過嘅多啊，亦都運營得好一般，只能咁講。呢邊咧其實有好多類似咁樣嘅你話佢新唔新舊唔舊嘅一啲樓嚇，其實咧大部分呢啲咧都係公寓嚟嘅。咁咧有好多嘅一啲小企業嚇，其實咧係會中意租呢一啲公寓咧，佢攞嚟做註冊啊。嗱，俾大家直觀咁樣睇一睇啊 BRT 兩條車道啊，即係雙向4車道啊，急成咁。然之後，我哋再睇睇其他社會車輛啊，呢邊係咪逼到滿晒啊？佢條車道係咪有啲浪費咧？咁所以咧，呢個情況咧已經存在喺我哋嘅生活裏邊好多年㗎啦。旁邊係打晒膠卡啊，中間呢條車道咧 BRT 專用道咧嗱，俾電雞行，你話諷唔諷刺啊？所以咧呢啲係要盡快去改變嘅，唔改變都唔得。
嗱，咁其實佢唔係一個特例嚟嘅喎，你唔好覺得話哦，係咪淨係呢一邊係咁啊？嗱，對向啊，一樣係咁樣啊！啱先我哋見到啲千軍萬馬嚟啦。等呢一啲 BRT 嘅叫做巴士行完之後咧，嗰條車道咧佢又唔俾其他車行，咁所以咧一般嚟講就係旁邊嗰幾條車道咧塞到滿晒車，跟住 BRT 車道咧係冇車嘅。用一個非常之直觀嘅我哋能夠見到嘅例子咧，咁啊同大家講啊，點解咧呢個東西雖然咧佢喺某一個時代啦，佢係對於廣州交通咧有好大嘅貢獻啦，但係咧必須因應時代嘅改變咧去調整嘅。你懵啥呀？現在開。而家咁睇咧，仲有邊個會坐公交車咧？好少啦嚇，可能剩翻嘅都係啲我之前分析過啦，啲老人家啦，或者係嗰啲好怕要轉車啊，或者係一啲冇地鐵覆蓋嘅地方咧，可能就會選擇坐呢個公交車。一般情況下咧，有地鐵坐地鐵啦，冇地鐵嗰啲咧，其實打車都唔貴啊，又可以打車啦。咁仲有一種更加大眾嘅方式咧，踩電雞啊！嗱，好啦，咁咧過咗去對面之後咧，咁啊快速我哋去睇一睇啊！不過我估計咧，應該都未有咁快嚇，有呢啲叫做新年裝飾。嗱，呢個商場咧就係廣州唯一一個咧，全部要冇講全部啦，大部分商鋪都係奢侈品嘅商場啊！我哋行內咧叫重奢場啊，廣州唯一一個。咁啊，我哋知道北京啊、上海啊，咁其實有好多呢類型嘅商場嘅。咁廣州咧，太古匯就係唯一中嘅唯一啦。咁所以呢一點咧，成日俾人笑嘅，話廣州咧，即係啲商場啊，好差啊。咁其實咧，點講咧？其實應該講係因應翻消費力同埋消費習慣啦。廣州人咧，其實都唔係話太中意買奢侈品。神區迎春花燈感受哦，1月30號到3月3號，中庭我睇下啦。哦，確實係有啦。我哋喺高處睇一下啦。
不過都唔一定影到，直接落去下邊啦都係。嗱，又要講講啦，呢間鋪頭犀利啦，賣金嘅，叫咩咧？叫老鋪黃金啊！咁啊，將黃金咧當成奢侈品咁賣嘅鋪頭啊！咁啊，最近咧，因為黃金金價升得好犀利，所以咧佢哋咧啲生意咧就好到真係要好似買奢侈品咁啊，要排隊入去。嗱，睇下先，就係有個咁樣嘅裝飾啊，普通啲咯嚇。哦，好，睇完啦。並冇睇出嚟有啲咩好特別嘅地方啊。今年呢個裝飾好似普通咗啲，可能後邊仲有吧。應該呢一個係第一期，我估㗎咋。好啦，嗱咁啊，今日咧睇到呢度，基本上咧大概就已經差唔多到我哋視頻嘅尾聲啦。咁帶大家今日咧過嚟睇一睇天河商圈幾個大商場嘅一啲現狀啊，以及咧睇下佢哋啲新年裝飾啊。個人感覺最有誠意，始終咧都係天環啊，所以咧抵佢人流量咁大嘅。OK 啦，咁大家中意我頻道咧，中意我視頻咧，記得要點一個訂閱啊，唔好錯過我哋每日嘅一啲視頻嘅內容啊。每日都會有更新帶大家出去睇廣州嘅。咁中意我視頻亦都可以點讚之後轉發出去。好，咁我哋今期先睇咁多，下期仲有更精彩內容，唔好錯過。我哋下期見啦，拜拜。